各位同學，今日咧想教大家去畫熊貓喎。咁相信同學都應該有興趣。咁咧喺畫畫嘅時候，要準備一個畫碟，然後倒上墨水，然後亦都係準備一啲嘅紙巾，因為咧你要控制嗰個墨汁嘅淡同埋濃度嘅。咁就擺喺側邊。咁呢張紙咧，我哋就可以喺文具店買啦。呢種係叫宣紙。咁當然亦都可以買玉蔻紙嘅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教大家去畫熊貓，同埋畫一啲嘅竹喎。咁咧，我哋可以宣用個鉛筆，可以咧輕輕咁樣大概畫出熊貓嗰個輪廓。我哋用一啲嘅淡嘅墨，淡啲嘅，畫翻熊貓嗰個輪廓出嚟。有啲墨咧比較濃咧，你又可以溝啲水，係啦。我呢邊係有個水喺度嘅。就畫上熊貓嘅耳朵，亦都係啦。畫佢嘅眼睛，我哋可以留返少少白色嘅位。當然，如果你真係冇預留到，咁稍後咧就可以用白色嘅顏色嚟點返佢啦。
啦。好啦，相信同學咧都知道熊貓鍾意食竹葉喎，咁我哋咧可以加啲竹葉俾佢。竹葉咧，我哋就係好似寫個人字咁嘅啫。有啲咧係好似一個戒字，有啲葉咧就好似個人字。咁啊，大家可以順住自己側邊加啲石頭喎。石頭有少少立體，好似一個球嘅正方體嘅，亦都可以喺個地下度加少少嘅草啦。又可以用一支嘅
畫個石頭嘅時候，都有啲層次，有啲立體嘅感覺。大致就係咁啦，同學。